做咩啊？然之後做咩咁大個樣嬲對我哋？係咪唔中意我哋啊？我就係希望你哋能夠嚟睇下我，傾下幾句咯，咁啊嘛。其實啊，我想講下我嘅呢個老人院係咪有人有心嚟攻擊我老人院嘅 bank account 同我個 Facebook account？佢哋咁樣做啊，佢哋會影響嗰啲善心人士嚟幫我個老人院㗎。我相信啊，佢哋攻擊我呢啲人啊，係唔識我呢度老人院嘅老人家㗎。我都老啦，我都唔明白佢哋點解要咁樣做。其實佢哋呢啲咁樣嘅攻擊啊，講真啦，佢哋最傷害嘅都係傷害到我啲老人家嘅心啊！實在我在意嘅係唔係呢啲留言啊，我係好關心我啲老人家，佢哋睇到呢啲留言，佢哋覺得佢哋係好唔